今日咧我就嚟到中山嘅翠亨新區咧，帶大家睇一個離孫中山故居紀念館最近嘅一個小區項目。咁咧，從呢度出發去個小區咧，大概咧都係800米嘅路程嘅啫。想知道同歷史偉人孫中山先生做鄰居係咩感受？今日咧就跟我哋嘅鏡頭一齊去睇睇。我哋而家講下呢個項目嘅配套。咁喺呢個項目嘅話，不遠處就有一個咁嘅崖口村咧，係我哋一個珠海中山嘅網紅打卡點嘅。我哋跟住鏡頭嚟睇下我哋嘅萬畝田園。中間咧仲有啲車可以喺呢度遊玩啦，同埋我哋嘅咖啡啊、檸檬茶啊呢啲便利嘅市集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呢個萬畝嘅田園咧，佢呢度一片嘅綠植，住喺呢度係真係相當之舒服嘅。而且佢當中咧仲會有時候咧會變成一片嘅花海。咁我哋仲有一個崖口嘅海邊，我哋跟住鏡頭一齊去睇下啦。如果行過咗稻田嘅田園嘅話咧，可以嚟到我哋呢個海邊感受下海風嘅。我哋可以睇下呢度都有一個網紅打卡點嘅，隨住我哋鏡頭去睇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位於呢個項目嘅售樓部前面啦。咁呢條路咧係我哋嘅翠亨大道啦。右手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孫中山故居，咁我哋隔離嘅話咧就係我哋社區醫院啦。咁住喺呢度嘅業主咧，如果有啲頭暈身㷫啊，都可以得到醫療嘅保障嘅。咁我哋入去睇下沙盤嘅位置啊。咁而家咧我哋嚟到沙盤嘅位置啦，同大家介紹一下成個小區嘅一個大概嘅分佈啦。可以睇到我哋項目咧，呢啲產品咧係4到5層嘅小高層。咁喺成個翠亨乃至於成個中山嚟講嘅話，都係非常之少見嘅，因為佢容積率咧就非常之低，比較合適。如果屋企有老人家同細路仔啊，呢種住起身就非常之舒服啦。咁可以睇翻我哋成個項目咧，而家賣緊嘅話係我哋嘅1棟、2棟同埋我哋4棟戶型產品咧。1棟、2棟嘅話係我哋60幾平方嘅2房，同埋4棟嘅104方嘅3房嘅。咁一陣間我哋都會去示範單位睇下嘅。而家嘅話咧，呢邊講緊單價都係7000零蚊啫，可以講話係成個片區呢種產品嚟講咧，價格又係非常之低嘅啦。咁佢嘅話都係現樓啦，即買即入住。而且咧，我哋可以即買即裝修。隔離咧，我哋係有個紀念中學嘅。咁平時我哋好多寶媽都會喺呢邊租房住，陪高3嘅學子。咁咧，我哋呢度嘅話咧，個回報率都非常之高嘅。講緊喺附近嘅3房一廳2衛嘅一個單位嘅話，租金大概咧都要去到2000到3000之間嘅。咁我哋呢度嘅話，買一套60幾平方嘅2房，講緊都係月供1800蚊左右嘅啫，非常合適港人翻嚟養老同埋度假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到我哋項目咧喺呢度正中間嘅。咁我先講一下佢嘅區域優勢啦。咁喺我哋項目咧去到我哋深中通道嘅話咧，大概咧就係20分鐘，咁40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深圳前海噶啦。咁我頭先喺珠海嘅市區過嚟咧，嚟到呢度都係半個鐘時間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咁呢個項目翻到我哋珠海嘅唐家咧，就係北師大啊嗰邊附近嘅話咧，僅僅都係15分鐘嘅車程嘅啫。咁呢個項目嘅周邊嘅配套都係非常之完善嘅。頭先我哋講嘅醫院啦，就係我哋嘅隔離翠亨醫院社區醫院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孫中山故居咧5A 嘅旅遊景點咧，都係800米嘅左右嘅位置嘅啫。仲有我哋嘅非常之廣東省出名嘅中山紀念中學，就喺我哋隔離項目。跟住影視城啊、中山影視城呢啲景點，全部都係喺隔離嘅啫。咁可以睇到咧，佢嘅一個配套，翠亨市場啊，同埋翠亨學校啊，都係2公里嘅範圍內，全部都有嘅。咁喺呢個位置住嘅話咧，可以講係非常之方便嘅，就可以真正做到入職寧靜，出則繁華。咁我哋而家嚟到咧小區嘅內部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到呢條路咧，就係我個位置咧，就係成個小區嘅車道嚟嘅。咁喺呢度就可以入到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成個小區咧係抬高咗嘅。我哋嘅地下停車庫咧都係地面嘅。咁可以睇下入面小區嘅1棟咧，就係呢一棟啦。
一棟同埋二棟咧都係60幾平方嘅兩房單位，一梯4戶，層高嘅話都係得4層啫。咁我哋而家去樣板房睇下先。入嚟呢個小區咧，俾我感覺就係覺得鳥語花香，同埋咧進入一個天然嘅氧吧。因為我哋可以睇到咧，佢周邊咧其實都係一個山腳嘅位置嘅。咁咧周邊全部都係我哋啲樹木啊，綠化咧又非常之高喎，所以咧連入面空氣都係甜嘅。咁我就帶大家入去睇下我哋嘅小區嘅環境啦。我哋可以睇下呢個小區嘅話咧，佢嘅物業都非常之做得好嘅。我睇下成條路嘅話，連落葉都冇嘅。咁咧仲有阿姨喺度搞衛生啦。呢一棟咧就係我哋小區嘅2棟啦，樣板房都係呢一棟嘅。咁咧佢一共嘅話咧都係得20套房嘅啫，因為佢一梯得4伙，總高都係5層高。咁我哋而家跟住嘅鏡頭上去走下我哋嘅樣板房啦。我哋真係好少見到咧咁少戶數嘅一棟樓仲安裝個咁大嘅電梯，關鍵佢仲係日立嘅大電梯嚟嘅。咁從電梯出嚟咧，呢一層係得4戶人嘅啫，而且佢面積咧全部都係60幾平方嘅兩房。咁睇緊我哋而家呢個樣板房咧係67平方嘅兩房。哇！我唔講你知，你仲以為係3房一個客廳啊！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闊度嘅，佢都去到3.5米嘅一個闊度。僅僅喺珠海或者中山60幾平方做到咁大嘅開間嘅樓盤，真係唔多見嘅。咁我哋隨住鏡頭啦，去睇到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戶花園，做我哋嘅餐廳、客廳。而家呢個單位嘅話咧，總價 total 都係唔超過50個嘅，就可以享受呢種小高層洋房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嘅位置係3樓嘅，可以講咧採光又係非常之好嘅，仲有一個大露台嘅設計，即係非常合適咧。香港朋友翻嚟度假同埋養老咯，買一套兩房，又可以去我哋嘅5A 景區去參觀同埋遊玩，攰咗都可以翻嚟呢邊住。星期6日都可以北上消費，而且中山呢邊嘅消費咧又唔係好高，其實咧真係非常之抵玩嘅 ，total 都係50個嘅一個價錢嘅啫。咁可以出嚟呢個露台咧，感受下呢個闊度啦，又非常之大嘅。好，我哋入去房間睇下，呢邊咧就係動區，嚟到呢邊就係我哋嘅靜區啦。靜區咧佢就係2間房再加個廁所，我哋可以睇下佢洗手間咧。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設計，跟住呢一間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哇，咁大嘅一個飄窗，呢間嘅話講緊係2房一個主人房。其實講緊咧，而家珠海其實係好多嗰種70幾平方做3房啦，但係咧你可以睇睇佢啲房間係真係非常之細嘅，連佢嘅床都要定製。咁呢度嘅話，佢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嘅喎，因為佢係一梯4戶嘅小高層洋樓，所以佢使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可以嚟到我哋嘅次臥睇下，次臥都相當之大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呢邊仲有個超飄窗嘅位置啦。佢包括呢度咧做咗定制櫃嘅設計嘅，咁咧小朋友就可以住喺呢間房啦。呢種嘅大兩房咧，總價咧就係50個左右，然之後咧月供都係講緊1800蚊嘅啫，真係好過租房。你諗諗租房嘅話，2000幾蚊就直接俾房東啦，但係你可以供落嚟呢套房就係屬於你嘅，即係非常合適咧翻嚟養老啊、度假嘅香港人，以及咧啱啱結婚嘅一個新婚夫妻，同埋我哋嘅小情侶或者單身人士都非常合適嘅。咁我哋仲有一個戶型咧係107平方嘅3房嘅，我哋而家去睇睇啊！而家咧就嚟到我哋107平方嘅3房嘅示範單位啦。我哋入到嚟門口咧，可以感受成個空間。呢邊嘅話咧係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啦，仲可以有咁舒服嘅陽台。呢個設計咧又係我非常之中意嘅，可以喺度坐住下午茶啊，或者我哋傾偈飲咖啡都冇問題嘅。咁咧入面嘅話一個設計係樹廳嘅，而且佢個私密性都非常之好。如果係有朋友嚟屋企聚會啊，同埋乜嘢嘅話，都可以坐喺嗰邊，唔會影響客廳呢邊嘅。咁咧佢嘅廚房呢邊咧，仲有一個細陽台咯，雙陽台嘅設計，大家可以睇下。
使用率亦非常之大嘅。呢個廚房咧係 L 型嘅一個廚房嘅設計，洗、切、煮全部都喺晒度嘅啦。咁可以嚟到呢度放翻個洗衣機啊、晾下衫啊，都唔會影響前陽台嘅功能嘅。呢種設計咧就係非常之舒服嘅，南北對流雙陽台嘅設計。入面嘅話咧就係嚟到我哋嘅休息室啦。咁咧呢邊可以睇到有一間房，大家可以睇下。我覺得佢呢個戶型嘅設計非常之好嘅原因咧，就係佢個房間咧大細都非常之適中嘅，唔會有話太細嘅房。可以睇下呢邊洗手間咧做到個3分段嘅一個乾濕分離。好，呢度咧係我哋嘅兒童房，大家可以入嚟睇一下。主人房呢邊咧個設計咧就相當之舒服嘅。佢有咁大一個飄窗嘅設計啦，可以坐喺度，跟住兩公婆得閒冇事嘅時候坐喺度談心啊，或者增進我哋嘅感情。咁樣呢一套嘅總價咧，大概咧就係70幾萬嘅啫。咁嘅話咧，非常合適我哋一家3口啊，或者一家4口翻嚟度假同埋養老嘅。咁如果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咧，都可以喺評論區留言嘅。咁我哋再下落去睇一套特色單位，就係1樓送花園嘅單位嘅。呢個小區咧，仲有啲特色戶嘅產品嘅，好似我哋而家位置咧，就係一個1樓嘅位置。咁咧，佢呢個1樓嘅單位咧，係可以送埋呢個咁大嘅花園俾你嘅。咁講緊咧，如果你有覺得喺珠海嘅1樓大花園嘅洋房咧太貴嘅話，不妨可以考慮下呢個項目嘅。講緊咧，總價都係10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呢一套1樓大花園嘅一個項目啦。咁咧呢個花園嘅話咧，可以由你自己設計啦，去種花、種樹、養寵物等等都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對呢個項目有興趣，或者想揾一啲喺中山近珠海嘅小洋房嘅一個產品嘅話咧，可以聯繫我評論區留言，我即刻帶你睇房。